Hello Yes Station 嘅朋友，大家好，我哋係 IDG Bubbles。 Hello，我係 Cindy。 Hello， 我係 Anissa。 我係夢月。我係嘉聯。我係 Yoyo。我係 Kathy。Hello， 我係小卓。咁今日係我哋第一個嘅 IDG Bubbles 嘅音樂會，咁啱啱就正式完結啦，大家俾掌聲，辛苦晒大家。係啊，因為我哋喺由選歌去到練習啊，跟住可能再夾 keyboard 手啦，跟住中間都幾大壓力啊！大家大唔大壓力啊？係啊，因為又要記歌詞啦，跟住又要配合 keyboard 手啦，跟住亦都想成個音樂會嘅鋪排好啲，係啊，流暢啲，所以就好用心咁準備咗，希望大家可以中意啦。大家希望大家中意我哋今次揀嘅歌啦。你有冇嘢想講啊？佢話好開心。我覺得今次呢個音樂會係我哋好少機會可以獨唱咁多首歌，或者係自己由頭開始準備一首歌咁樣。因為我哋都加咗好多自己嘅諗法入去啦，即係例如我哋即係我哋最超級愛嘅嘢係咩啊？即係因為呢個音樂會係圍繞住愛啊嘛，咁所以我哋就會喺情歌入邊再揀一啲我哋有啲感觸或者我哋本身好中意聽嘅某啲歌去做呢個表演嘅。咁希望大家中意啦。好，其實今年聖誕呢，我哋係第一年，亦都係第一次同 fans 一齊過嘅。所以我哋而家都好興奮，因為希望可以有多啲玩遊戲嘅環節，係啦，咁希望有啲特別嘅回憶可以由我哋同埋 Bubbles Tea 一齊創造啦。唔知有冇諗過 Bubbles Tea 有冇留時間俾我哋？可能佢哋約咗人呢，係咯，可能佢哋有留嘅。我有個 Bubbles Tea 有直接問阿拔問我哋聖誕有咩做，跟住阿拔就話有㗎，記得要留㗎，有㗎，係啊，所以係記得留時間俾我哋咯。大家都可以講下你哋會想同我哋會有啲咩互動嘅環節，即係如果係聖誕節嘅話，即係可能party 啊，交換下禮物啊。我知，大食會會好，不過應該要預留好多嘢食，因為我哋自己已經7個。我哋7個要10人份左右咯。唔係啊，我哋7個唔係啊，4人份夠㗎啦，4人份夠㗎啦。係啊，4人份足夠7個女生嘅食量。唔係啊，到時食佢哋嗰啲。哎呀，好啊。咁其實嚟緊都係我哋第一次去各大唔同嘅頒獎典禮啦，因為我哋係新人年啊，今年。好開心，咁同埋都好榮幸啦。咁我哋準備咗興奮嘅心同埋緊張嘅心，因為我哋都好希望可以唔知有冇機會可以着得靚靚，同埋拎到少少成績呢？大家期唔期待？我有個少少嘅願望係今年可以着得保暖啲，因為我驚凍。真係驚凍。係啊，可能到時好熱呢，熱情如火啊！到時個氣氛，哇！係啊，希望到時可以打扮得靚一靚，見大家亦都希望可以攞到個好嘅成績啦。到時見啦。係咁，今日我哋都同咗我哋啲 fans Bubbles Tea 一齊睇咗我哋 MV，係第一次播，耶！係咯，個 MV 呢其實都幾凍下，係因為我哋要坐嗰架船，但係呢係一路行一路影嘅，咁啲風呢係一嘢吹晒落塊面度呢，我覺得好似坐緊破冰船咁樣，係北極咁樣，係啊。着晒羽絨啦，真係好似破冰船其實。係啊。之後呢，有樣趣事呢，就係嗰陣時阿拔又問我哋識唔識踩單車，咁之後呢，我冇諗過呢係得我一個唔識踩單車。之後呢，阿拔呢準備咗一架好特別嘅戰車俾我，係啊，3輪戰車，裝住啲氣球，哇！我架車超大，同你講，責任重大，我帶頭領隊，但係揸住3個轆，仲要我揸得好慢啦，佢哋我最尾咯，嗰啲咧就我 Anissa 快啲得唔得啊？起步嘅時候咧，導演話Anissa 踩快啲，Anissa 踩快啲，Anissa 可以開始踩㗎啦，可以開始踩。其實我開始咗啊，起緊啊，起步好重㗎架車。
好辛苦啊！幾好玩咯，我會覺得成個拍攝嘅過程。但係咧，我知 Yoyo 佢坐完架船之後，佢就唔好玩啦佢。係真係唔好玩，因為其實我本身咧係冇乜暈船浪、暈車浪嗰啲啦，咁我就冇食呢個暈船浪嘅藥，因為咧我見到 Cindy 食完之後佢仲暈咯，係咪啊？嗰日我未上船已經暈係啦，佢未上船已經暈咗。咁然後咧，我係幾時暈？我係暈地浪啦，阿拔話叫。我係落咗船之後，我暈咗4至5日，每一日起身都係好偏頭痛同埋好想嘔啦。跟住第二日直頭，即係嗰一晚咧，我直頭喺 studio 度平攤咗喺度咯。佢哋叫咗嘢食，但係我係冇食到，因為我勁想嘔咯。落到地之後，你哋有冇嘢分享啊？MV 嘅難忘冇啊。咁咧 MV 最尾嗰度咧有一幕係我哋漂流瓶嘅，即係漂出去海度啦。咁嗰陣咧個攝影哥哥就唔小心，即係佢成件事咧係 Anisa 先嘅，係啦，唔聽話，我哋話未抌出去啦，佢就已經抌咗出去，跟住咧個攝影哥哥就要快去執翻啊嘛，驚飄咗出去啦。其實佢係同埋入水啊。係啊，佢即刻反應，其實佢係啦。見到佢已經反應係啊，你搞到人哋濕咗啦。唔係啊，我掉個樽出去之後咧，我未 feel 到佢哋話唔可以掉啦。我見到有個人衝我出去喎，我心諗點解佢要衝出去？其實我哋講咗好多次，唔好掉，但係佢聽唔到。我聽到話掉啊，之後就1、2、3，之後就係啦，咁所以個攝影哥哥就幫我哋去執啦。咁佢執完之後咧，想快啲可以俾翻我哋，係啦，咁就唔想拋到我，係啦，咁我呢個頭咧就腫咗，唔知應該冇咧。但係我 feel 到佢醒咯，即刻個人。佢前幾日病嘅，跟住之後後尾我 feel 到佢第二日精神咗咯，即刻。係啊，幫我擋咗一下咯，跟住之後再隻手都腫咗少少咁樣，係啦，呢個就係個辛酸史咯。都順利嘅，過程都順利嘅，所以希望大家中意睇我哋呢個 MV 啦，超級愛 MV。